Hello，大家好啊！咁唔知大家咧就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咧？明明我喺土耳其住緊㗎嘛，咁點解又會無啦啦分享關於 BNO Visa 嘅嘢咧？咁冇錯啦，咁我同好多香港人一樣啦，就申請咗 BNO Visa 啦。咁而且咧仲要2日就批咗啦，真係快到連我自己都唔敢相信。咁點解喺土耳其住開又要去英國咧？咁理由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咁如果大家睇翻我第一條片咧，就會知道我去土耳其咧就唔係因為做嘢啦，亦都唔係話嫁咗過嚟嘅，咁而係為咗移民入籍。咁當然啦，英國護照係比土耳其護照好嘅。咁而且 BNO Visa 嘅話咧，我又可以名正言順咁樣做嘢添。咁又冇語言障礙啦。咁雖然咧又要去另一個國家重新適應生活，但係咧都係揀一個最好嘅選擇。講翻今次 BNO Visa 嘅申請啦，咁我咧係4月25號申請嘅，咁27號咧就已經收到 email 係批咗嘅，咁真係超級咁極速啦。咁暫時網上聽其他人分享咧，最快都係4日，咁都未試過聽過2日就批咗，咁唔知有冇人破到呢個紀錄咧？咁當時咧我仲以為咧係有資料要補交嘅，因為我係喺土耳其申請嘅，而網上啲人咧分享嘅話咧都係喺香港或者英國申請，咁就好少話係喺其他國家度申請，咁所以咧嗰陣時係唔知道咁樣做係得唔得嘅，咁而我亦都有好多嘢唔肯定啦。咁既然今次咧就成功申請咗咧，咁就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填咗啲咩啦。我咧就唔會逐個 step 去解釋啦，因為網上面咧已經有好多人係教人去點填嘅。咁我只會重點去講翻當時自己有移民嘅地方咧，咁去同大家分享翻嘅。咁首先咧就我唔喺香港啦，咁當時就梗係用 app 去申請啦。而我亦都因為咧幾年前係去咗南美旅行啦，咁我續咗本 BNO，咁所以咧我係用 BNO 去申請嘅。咁第一部分嘅 contact preference 咧，我係填翻香港嘅資料，因為之後我提供嘅銀行 statement 咧都係香港嘅。咁而 other name and nationalities 呢部分咧，我就填翻特區護照同埋香港身份證嘅資料嘅。咁留意翻啦，咁香港身份證咧其實係有 issue date 嘅，咁就可以填翻上去。咁第二部分咧就係關於 eligibility 呢一部分，咁就要留意咧，我係冇做呢個肺結核測試嘅。咁其實我本身咧都糾結緊係咪要翻香港申請咧，因為我都唔知土耳其邊度有得做。咁於是去官方網站去 check 翻嘅時候咧，先知道咧原來唔係所有國家都要嘅。咁好彩地啦，咁土耳其咧其實係唔需要嘅，所以咧我就直接填咗 no。咁我亦都唔需要去提供相關嘅TB test 啦，因為根本都冇嘅。咁本身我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其實會擔心即係會唔會個申請係有問題啦。咁但係最後就都係冇嘅。咁跟住咧就 personal details 裏邊咧就有條問題係問知唔知道英國會住邊啊，同埋之後 living arrangement 都會問到，即係喺英國會唔會有地方住。咁其實我本身咧有諗過就求其 book 住個地方就填住先咁樣，因為咧就唔知道填 no 咧會唔會影響到個申請進度啦。咁但係之後發現咧如果你填咗 yes 咧陸續係有好多嘢要你填嘅。咁而且諗下咧就覺得都係如實相報好似比較好啲，咁所以都係填咗 no 嘅。咁事實上亦都真係唔會因為咁而影響到申請呢個進度啦。咁所以大家申請嘅時候咧就唔使好似我當時咁樣去糾結喺呢個問題上面啦。咁跟住就係 money to support yourself。咁我咧就提供咗2間唔同銀行嘅 statement 啦。咁無他嘅，只不過係想證明咧，即係我係冇 financial issue 呢個問題嘅。咁跟住之後咧就係 travel history 啦，咁就真係令我有啲頭痛啦，因為我本身咧都好中意去旅行嘅，咁過去10年咧都去咗好多國家，咁本身都有諗過懶就唔想申報嘅，覺得都唔係好關事啫咁但係最後都係覺得如實相報好啲咯，咁最多就只可以填30個啦，咁其實都唔夠我填嘅，咁我就填咗最近期嗰30個記錄啦。咁而最後就關於第4 part 咧，就有呢個 provide evidence 嘅。咁大部分人咧分享翻咧都係話提供即係呢個 travel history 填，即係頭先填嘅呢個出入境護照記錄，影翻嗰個護照嘅 copy。咁但係其實你睇真啲咧係要 immigration status in the country you are applying from。
咁換句説話嚟講咧，我係身喺土耳其申請㗎嘛，咁所以其實我係冇俾到護照嗰啲出入境記錄咯。咁我淨係提供咗我土耳其嗰張居住證，即係證明我係喺呢一個國家度有visa 係留喺度申請嘅。咁就係咁啦，我就俾咗錢，咁就 submit 咗個 application，咁好快就去批咗啦。而我覺得咧，咁快去批我 BNO Visa 咧，咁係應該有幾個因素嘅。咁第一啦，就係因為我有 BNO 嘅 passport 啦，咁好明顯我就係合資格去申請嘅。咁呢個就變咗佢唔使再去 check。咁第二樣嘢咧，就因為我單身啦，咁就又冇 dependent 啊，又冇即係另一半咁樣，咁所以咧相對地咧亦都冇啲咩文件要查，咁亦都會可能令到嗰個速度係會快啲啦。咁第三咧就係我都提供到好充足嘅 saving 啦，咁我估可能都因為呢個原因係會批得鬆手啲嘅，咁因為就唔需要擔心我係會成為佢哋嘅負累。咁其實我當初咧都擔心唔知填嘅內容咧會唔會影響到個批核嘅進度嘅，咁就又去諗下啊點樣可以即係可能填嘅答案會可以容易啲批到啊，咁但係其實咧最後就發現啦，即係真係如實相報就得㗎啦，咁唔需要有太多嘅顧慮咯。咁我本身咧4月18號咧第一次申請嘅時候咧，就因為貪方便，咁嗰陣時就都亂咁填嘅。咁但係之後就覺得啊，都係唔係幾好嘅，所以咧我就 withdraw 咗個申請，咁喺25號就再申請啦，咁就填翻啲啱嘅資料。咁不過因為咧我申請咗2次啦，咁所以其實我當時我都係俾咗2次錢嘅。咁申請費咧就喺我第一次 withdraw 嘅時候咧就同一日退咗，但係 NHS fee 咧就隔咗成個月都未退喎。咁到我要找信用卡條數都仲未退嘅時候咧，我又唔想找喎，於是咧我就 raise 咗個 dispute 俾信用卡中心，咁佢就 hold 咗個 payment，跟住就同對方即係去交涉啦咁樣，咁於是最終咧就喺上個禮拜咧，亦都搞掂咗啦，即係信用卡中心就話啊成功就可以即係退翻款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都遇到同一個問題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參考我嘅做法啦，咁就唔使煩點樣去攞翻即係duplicate 嗰個嘅申請費。咁雖然我去咗英國啦，咁但係其實土耳其都仍然會係我第二個家嘅，咁距離英國亦都好近，咁所以咧其實你哋有任何問題咧都仍然可以隨時揾我㗎。今次就講住咁多啦，咁大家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咁你哋亦都可以隨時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下集見啦，拜拜。